我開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特首辦。我哋今日係皇室戰爭嘅第2集，我哋係嚟拆呢個亡靈嘅。咁我哋有俊327同我哋一齊，呢啲係失敗品嚟嘅。好，開始啦。喂，都話唔好一開始兩邊嚟咯。哦，夠啦，夠啦，夠啦。有冇 set 㗎？冇啊。屌！小音。怪瀑布，快啲殺咗我啊！打我一下即刻殺咗你啊！多謝。拆嘢要。你預備你嘅聖水作業。拆嘢要。黐線嘅。打。我承受傷害唔緊要啊，你承受傷害有問題嘅。好，我哋繼續係增加我哋聖水量。喂，點啊，廢機？咁早開始拆啊，搞到好凌亂嚟㗎。哇！好，哦，都算多啦，亡靈。咁多隻。好，我哋除咗亡靈之外呢，我哋會認真咁樣玩返鋪嘅。至於呢個認真玩返煲嘅互相挑戰就留返之後再拍啦。好，咁我哋今集睇住咁多先，拜拜。